職生樂壇，樂印姊妹，熱鬧樂壇。歡迎 SIS，Hello，家姐係 Hello， 大家好，我係家姐樂華，我係妹妹樂印。兩位喺度啦，聽到佢哋甜美嘅聲線啦，我就諗起咧，成日我哋啲女孩子咪要去做 facial 啊，或者唔知搽啲乜鬼精華，令自己回復青春，係咪？但係當你兩個上嚟咧，我覺得我個人已經後生翻。再聽埋你哋啲歌，哇！嗰種少女心事泛濫得幾緊要，直情湧翻起當日嘅好多回憶。原來我哋就係精華。冇錯啦，就係回春妙藥啊！嗱，樂印姊妹咧，啱啱就派咗新嘅作品啦，叫做《So Far Me Radio》嘅。睇睇歌詞，聽聽歌，成份感覺咧就係好學生，好年青。跟住咧就睇翻樂印姊妹從來帶俾樂迷嘅感覺係咩？從歌名你都窺探到一啲東西㗎啦，有夢就很好了。520愛瘋了，如果我是個男孩，不要只是有夢，全部啲嘢咧係好鬼幻想層面㗎，係咪先？呢個係青春嘅特權嚟㗎嘛。我最緊要發多啲夢先，有夢就好啦，或者有夢咧，我就可以有方向向前進。我好想了解你哋兩個多少少，平日發白日夢嗰個程度，或者發夢嘅程度，甚至幻想嗰個頻密度啊，有幾多㗎？好高，10分。即係一日24小時，除咗瞓覺嗰陣咧，就係咁坐喺度諗咯。唔係瞓覺都可以諗。嚇！有時我哋喺發夢嘅時候諗到啲旋律好正，一醒翻就寫低咁樣㗎。即係直接喺個夢入邊已經有㗎啦，有啲嘢係。哇！咁你哋其實24小時工作緊㗎喎。好忙啊！你個腦。不如又知多啲啊？譬如日常生活係點嘅咧？嗱，你哋工作喺埋一齊啦，你哋某程度上當然係工作伙伴嚟㗎啦，係咪？係一個組合啦。啊！但係與此同時又係即係姊妹喎，又一齊住喎，又血濃於水喎，又見到喎，係咪真係不分割嘅24小時嚟㗎？唔係㗎，好彩有分割啦。係點樣㗎？因為有分割先至可以重逢啊嘛。即係重逢嗰個驚喜係開心過你係咁對住。我明嘅，即係如果一家人其他嘅姊妹咧，就最多朝頭早一齊食早餐，跟住就各自翻工啊、翻學啊，咁見唔到㗎啦嘛。所以就要有個群組，係咪？但我懷疑你兩個未必使咯。即係如果唔係特登分割嘅話咧，係工作又係佢，食完早餐見到又係你。我哋有群組加埋媽媽3個人因為一齊。驚佢唔知我哋做緊咩。Yes，咁你哋平日嗰啲所謂嘅分割係特登製造出嚟嘅？又唔係特登喎。因為我哋除咗唱歌之外，都有唔同嘅工作嘅。其實阿妹就係會做 MC 啊嘛，係啊。咁我就會教書嘅，即係教唱歌嘅， OK 係啦。咁所以就會唔同啦。咁跟住再翻到屋企嘅時候，就會覺得好掛住㗎咯。係，或者我哋會講啲生活嘅趣事咯。家姐有時會講，今日咧有個小朋友對佢點咁樣咧，跟住佢會話俾我聽。咁你哋可唔可以話係對方最好嘅傾心事朋友嚟㗎？其實我一直都唔覺得係㗎，即係我一直唔覺得家姐係一個即係哇傾訴對象好好啊。 close 嘅朋友。係好多人問我哋關係好唔好嘅時候，你先突然咦係喎，其實我哋關係真係好好啊。係所謂嗰啲叫好姊妹嘛，好姊妹其實冇血緣關係噶嘛，係咪？即係好姊妹真係陪你出嫁嗰個啊，以前啲心事又會同佢講啊，失戀第一個揾嘅就梗係嗰個好姊妹啦。但係你哋嗰種好姊妹程度，你哋真係親生姊妹啊嘛。係啊。但係有權親生姊妹個關係係好疏離啊，或者我有心事係講俾朋友聽，都唔係講俾家姐細妹聽。但係你哋係二合為一嘅。對方真係自己傾訴對象嘅好姊妹嚟嘅。傾訴就睇傾啲咩啦。例如傾啲咩就唔同佢傾咧。有啲搞笑嘢就係家姐話你聽啊咁樣咯。跟住但係有啲例如傷心喺出面吃苦嘅嘢，除非係呻咯，有時會同家姐。我都會同阿妹呻。係啦，咁但係例如一啲好私密嘅嘢，例如一啲生活上面，我今日有冇去廁所便便嗰啲就唔會講。同邊個講咧？反而同自己講揾個樹窿。唔係又會同啲朋友講咯，最近唔係好順暢咁啊，睇下咩方法。或者上網啦，Facebook 大人咁樣啦。係咯。嗱，喺你哋嘅作品入邊，當然反映你哋嘅諗法啦，好多都係少女心事嘅，或者愛情嘅，當然亦都有講夢想啦。咁而呢一首《So Far Me Radio》亦都好清晰，係充滿住
哇對對方嘅一個愛慕啊咁樣啦，係咪？咁呢啲嘅心事咧，呢啲嘅心事又會同家姐或者細妹互相講嘛？又會唔會喺講嘅過程入面，其實就 jam 咗歌出嚟？我唔會同家姐講噶，嗯，但係有時唔覺意佢可能會 feel 到。即係例如你暗戀緊邊個，佢係會 feel 到嘅。佢我冇暗戀㗎，我明戀㗎。跟住家姐就會我咁樣，佢知道我好中意周柏豪，你啦，周柏豪啦咁樣。但家姐會唔會知？喂，周柏豪咧，聽日咧喺咩商場有活動喎，你去唔去啊？咁樣。佢有時會影低咯，即係例如廣告咁樣，佢影我睇。我知啊，我有睇過廣告其實。即係你個暖男啊！係啊係啊。咁家姐就好清楚你啦，你都知道或者估到你啦。咁相反咧，家姐嘅嘢咧，或者家姐嘅愛情故事咧，你又知唔知？我成日撩咯，我成日問咯，我八卦啊嘛，跟住話點啊？你最近？佢話最近好好啊咁啊。家姐比較平和嘅，即係佢冇乜特別起伏嘅。問佢有冇暗戀邊個，冇乜特別咯。都係人哋追我嘅咯咁樣。係啦，永遠都好似亮亮咁啊，靚亮。今日收咗幾多冰啊，亮亮？呢啲反而大家唔會好明確或者攤開嚟講，都係互相估大家嘅啫。係啊，點解係啊啊，feel 到㗎嘛 feel 到個磁場咧，如果嗰個人拍咗拖咧，係突然之間哇，靚晒係嘛？都唔使問㗎啦，其實。咁會唔會就係將呢一啲嘢擺落自己嘅音樂咧，係即係全員所在咧？定係譬如好多歌都係細妹負責去寫啦，或者佢會多啲啦？細妹自己匿埋喺房度就搞㗎啦，係咪咧？唔一定喺房㗎，或者你話發夢嘅時候，咦？我第二朝起身，我要 capture 翻琴晚個夢嗰個 melody 先咁樣。佢好忙，我成日覺得沖完涼啊、瞓醒啊特別忙咯，即刻記翻啊，又驚唔記得咯。咁但係有時唔記得又係好事，因為即係唔係好重要。係即係當你好重要，你就會不停咁 repeat 啦，好洗腦嘛。咁所以到後尾就係、哎呀，都唔知自己忙咩啊咁樣。咪就係你個腦太多旋律咯，你要望住咯。呢一首歌咧，應該都係雲雲咁樣個旋律咧度跑出嚟㗎啦。咁其實咧就唔止係講愛情咁簡單嘅，我就係即係其實少女嘅時候咯，或者去翻學生時期咯。學生時期總係包羅萬有㗎啦，對世界嘅好奇啊，或者對隔離班嗰個男生或者女生嘅感覺啊咁樣。呢一首歌又喺咩情況底下走出嚟㗎？呢首歌係自己生日嗰陣寫㗎，即係幾耐之前啊？幾耐之前？好耐嘅生日啦。嗯。唔記得啦，幾耐之前？總之係生日嘅時候，突然之間回顧，即係唔知啊，人大咗咧，每一次生日就話俾自己聽大咗1歲啦嘛。咁就係回顧翻啊，我呢一生人究竟做咗啲乜嘢咧？咁樣咁嗰陣好咯，有朋友陪住啦，咁所以就係好感觸嗰啲嚟㗎。又未至於到好感觸，只不過攞翻，我記得我有啲朋友好笑，佢喺我19歲生日嘅時候自製咗一本好似書咁嘅嘢，但係佢哋叫做寫真集啦，就係喺唔同嘅雜誌剪嗰啲 model 嘅身形俾我，然之後 key 翻我個頭落去咯，跟住我覺得佢哋好好笑，佢話希望第日可以喺啲雜誌咁樣見到你咁樣。即係嗰陣時已經係人工 key 圖啊，而家喺手機度撳撳撳就搞掂啦。嗰陣時咧係手作仔做出嚟嘅，好值得珍惜喎。係啊，我呢排又攞翻嚟睇，覺得好好笑。唔係你呢排拎翻出嚟睇，有冇覺得辜負咗佢哋啊？點解我個身形同埋身材唔係咁嘅？佢哋 key 嗰啲係大隻佬，我話點練啊？但係佢哋好笑，佢哋見到例如黃長興咧，以前有一排係做即係 cover 嘅 model 咁，佢就係咁剪黃長興嘅 body 俾我咯。佢話第時你就揾到另一半就係咁嘅樣噶啦咁樣。咁有冇剪周柏豪嗰啲俾你？冇咯，其實周柏豪嘅樣加黃長興嘅 body，咁樣幾好啊！咁呢一首歌咧就喺當日生日嘅時候，即係成個情景就係啊係喎，我過去係點咧，或者我最珍惜嘅最懷念嘅畫面係乜嘢咧？咁係咪成首歌就已經跑咗出嚟啦？係啊，已經有個大方向咯。但係最開心就係因為同家姐唱啦，咁所以中間入邊歌詞就話要唔好日是陽光嘅時候都係，因為我平時同家姐咪成日影相嘅，都係講翻起我哋成日喺埋一齊影相嘅片段。家姐嘅記得係幾多咧？即係妹妹就好雀躍嘅，或者佢好 colourful 嘅，即係俾我感覺佢好多色彩、好多畫面、好多旋律。總之佢個腦入邊好多嘢嘅。係，永遠家姐就係比較靜態嗰個，但係你其實好多畫面都係同佢一齊噶嘛，共同擁有噶嘛。尤其是呢2年咯，係特別多。你寫，譬如你睇到呢一首歌或者聽到呢一首歌，見到份詞嘅時候，你會有啲咩畫面湧出嚟啊？其實我
我可能又同阿妹有少少唔同嘅嗰、個詮釋會有啲唔同嘅，即係我覺得呢首歌可能係我哋生活上遇到少少嘅一啲即係複雜嘅事情啊，或者少少不如意嘅事情，例如歌